Hello， 大家係 JBS 啦。咁今次就空一封都係冇寫名嘅郵件啦，係啦。但係藍色幾個人嘅信封係啦。咁就呢度係佢知嘅，咁就佢知啲膠水就未開封過嘅，係啦。咁就有郵費嘅，冇紙仔啦，係啦。咁又開封。一邊冇嘢㗎，有封信咯。有兩張紙。To Jackie BS， 你呢片很好睇，希望你可以教人砌卡組。我包了5包卡包，3包白卡，1包閃，1包 X。注意需要拍片支持你。祝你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去進步啦。咁後面唔使理，因為小立咁拼字6應該係嘛？係啊，拼字6唔係，唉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就後面畫一幅畫啦。呢個係咪豬字啊？應該係啊。好，咁就後面一個分享故事啦。有一個人去走到街度走嚟走，突然間街度彌漫着大霧，那個人感到好似有人連着，背後好似深深的。那個人去到便利店嘅時候，即係佢講話。個人倒轉咗件衫嚟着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卡包。咁就冇寫到係咩啦。咁我哋開咗最厚啲卡包先啦。呢兩包係最厚嘅。呢一白卡包，呢包應該都係啊。呢包閃嘅，係啊，會有120分。120分，正。我都係第一次見120分。邊包 X 呢？呢包應該都係白卡包嚟，唔係呢包 X 卡包，所以我哋一陣先再開。呢包白卡包，咁第4包呢個係啊，都係白卡包嚟嘅。好，咁我哋開 X 卡包啦，咁將 X 喺呢度。有兩隻 X 來，強勇者啦。大牙低17代嘅日版，係啦，嗰版冇出到嘅。咁就覆返今次中個 X 同埋閃卡，大牙低強勇者renew 版，同埋呢張Magic 嘅閃卡，同埋120分。咁就今次又開翻咁多，訂咗like我片我 Facebook。咁順帶一提啦，而家有一盒 BS32嘅現貨同埋 BSC17嘅，咁如果對呢兩盒有興趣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我。而 BS32 咧有3張 X， 即係代表入邊有一張 X， 即係 XX 嚟嘅，係啦。咁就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啦，或寫喺下面寫低 WhatsApp 電話，然之後我就會聯絡你㗎啦。好，今次開翻咁多，訂咗like我片我 Facebook， 好，拜拜。